就公開咗呢一對耳環嘅最終成品，然後喺1個鐘之內就俾人買咗啦，十分之開心。本身我對呢一隻耳環其實都十分之期待，因為我整嗰陣時已經覺得整出嚟個成品一定會係非常之靚，結果真係有人識得欣賞。咁我今日就包好佢，然後就攞去寄啦。我覺得佢呢個 size 啱啱好，可以顯面細。我原本拍咗段 reels，然後影咗好多 product shot， 但係全部都未 po， 佢就已經賣出咗啦。咁我之後都會 po 翻出嚟嘅，因為費事嘥，拍得咁靚。大力得滯。Sunshine in the rain. Hello, baby, it's not a sunny day. Just lying in the bed, thinking of the precious day. You kissed my lips and made me say, I love you every morning. I tell you how I feel. You come true destiny.呢嘅整緊嘅 product 就係有呢一個啦，都係耳環嚟嘅，一個比較 free flow 田園風花花草草嘅耳環。因為如果係做寫實風，即係好似橙花與海嗰一種 style 嘅話咧，我係會揾一張真實嘅相，然後去真係對照住佢嘅 detail 去做咯。咁但係呢個咧係比較隨性啊，即係啲草啊，全部都係根據自己嘅想像同埋配色去繡出嚟嘅，所以呢個就唔算寫實啦。不過我都即係叫做嘗試下第二種 style 咯。咁呢個都未完成嘅其實。咁另外一個就係呢個叫做基本上已經完成咗啦。佢原本個概念咧其實係太陽花，即係向日葵嚟嘅。好啦，我想換一個冇咁浮腫嘅角度繼續。係佢咧原本就係一個向日葵嘅概念啦，但係我畫下咧就覺得佢有啲似一隻眼，所以就變成咗呢一個向日葵之眼。我未諗好叫咩名啦，而家諗到就係呢個。咁其實佢有少少嗰種神話嘅風格啊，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有啲恐怖，但我比較中意眼嘅元素，因為我都有一個紋身咧係眼嚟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第二個整緊嘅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啲 detail 咧其實都可以再執一執咯，同埋要做呢個包邊再變成耳環。我係嗰種咧一
做一樣嘢，然後就埋頭苦幹，可以做幾個鐘、10個鐘唔停嘅人。即係好似尋晚咁，我就係開始咗剪片啦，4點幾開始剪，跟住剪到11點零，我都仲係想剪咯。但係因為我唔想破壞我個生理時鐘，唔想越嚟越夜瞓，然後第二日又起唔到身啦，所以我逼自己瞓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即係休息咗、停咗落嚟之後咧，我又會有啲唔係好知點樣去開始翻去做嗰樣嘢咯，就會有啲懶惰，然後即係需要 warm up 一下先至可以重新去投入嗰個狀態。我而家就係有少少咁樣，我諗緊究竟應該要做邊一樣先，收埋呢個先好啊，定係做咗呢個嘅包邊先咧？我決定係做咗呢個包邊先，因為我之前咧就慣咗係即係咁繡，即係整好多唔同嘅款式啦，然後最尾即係臨市集嗰幾日就喺度瘋狂趕工，喺度喪整嗰啲扣針啊、包邊，然後就整到個人勁頹勁攰咯。咁我而家都想嘗試去改變下，就係我整完一隻先，慢慢一隻一隻咁樣出，就唔好即係一次過堆晒喺最尾嗰日先至走嚟搞咯。咁同埋咁樣都可以即係 keep 住叫做有嘢 update 下 IG 啊 Fresh 就唔使一次過跟住勁多 post 喺度洗版。好，咁我而家就做咗呢個先。慢今日個 WiFi。另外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我要 upload 第2條 vlog 上 YouTube， 因為我屋企個 WiFi 係超級無敵慢。唉，搞乜嘢？佢 up 一條即係10零分鐘嘅 YouTube 片咧，可能要成半日。所以我就要拎翻嚟呢一度 upload 就會快好多啦。咁所有嘢其實都可以喺之後先至填翻，而家純粹係 up 咗上網先。咁就等佢慢慢 up。我諗緊呢個應該襯白色皮好定係襯啡色皮好？白色皮就清新啲咯，成個感覺。但係啡色皮就好似 high class 啲。啡色，好，要再補多幾針先，因為呢度仲有少少罅，係見到係白色。
每日嘅1點零2點咧，都係呢度嘅最佳光線時刻。咁陣間再晏少少呢啲光就會鋪滿個台面，係好適合拍呢個 product shot 啦。咁我搞咗好耐咧，就呢一隻就搞到咁樣啦。咁其實我都仲想加多少少嘢，我想喺下面呢度吊多少少珠。做完啦，終於完成咗。搞到咧個科嘅老婆反晒大面陣，對於我嚟講最困難嘅咧係包邊去包呢啲珠珠，真係好攰。我覺得刺繡嘅時候唔攰，但係包邊嘅時候真係勁攰。我而家啱啱穿好咗張卡紙，有2個窿，試下掛上去睇下個樣先。之後再吸返個印。新品太陽花之眼就完成啦。我發現有啲似魚咯，加咗呢個鬚鬚之後。不過整完已經冇晒太陽，就影唔到 product shot，要聽日先影啦。整嘅耳環係從來都唔捨得自己戴，因為自己知道自己用咗幾多時間去做，如果唔攞嚟賣，實在係太過嘥。就嚟日落啦！
手啦，完成咗一對耳環，然後就剪咗陣片，又搞咗少少 social media。其實一日可以做嘅嘢真係唔多，因為刺繡真係十分之嘥時間，同埋我係冇辦法即係一日長期喺度做刺繡咯。即係我係做一陣刺繡，我就要去做下其他嘢，即係剪下片又好，搞下 social media 又好咯。我冇辦法刺足一整日，因為係會好攰、好傷神嘅，一定要即係揾啲嘢卡啦咁樣做。7點收工，明天再做。今日嘅夕陽 is gone，平時都有機會睇到，今日太晏啦。